儀器嘅錄音去講解每間房嘅嘢。然後呢一間房係我最中意，因為我覺得佢好似一個衣帽間。呢個嗰個年代應該用好多皮革同埋木嘅嘢，所以佢嗰個 aesthetic 都好 align， 都係啡色咁樣，所以搭配得好好睇。然後嗰個玻璃佢咁樣磨砂咗，都唔會覺得佢好舊咯。其實佢有好多間房㗎，都影唔晒，但係呢個係睡房啦。然後個窗口係對住佢好高啦，比起其他嘅 building， 所以佢基本上就係喺嗰個城市嘅 above 個城市。佢哋喺窗口嗰度咧都加咗一啲藍色嘅 filter 啦，咁應該係防 UV 噶啦，因為唔想嗰啲陽光射入嚟就曬到嗰啲傢俬甩色咁樣，所以我哋望落出去，雖然而家係日頭，但係望出去好似傍晚嘅感覺。然後而家係朝頭早9點半嘅時間，條街都開始越嚟越多人啦。好少喺個天花板度都有一啲設計，然後呢個應該就係個廳啦，周圍都有啲家具，然之後都好多遊客一齊行。應該戴我個太陽眼鏡。如果我記得帶我個袋嘅話咧，我就會有帶到我個太陽眼鏡。但係而家咁樣影落嚟咧，嗰個光實在太強烈啦，跟住令到我隻眼好似係啊，同埋磨平咗隻眼。I should have better not really 好，同我一齊行啦。真係好曬啊！同埋我頭先好似冇講到啦，我今日咧就係搽咗，好大風。今日就係搽咗尋日喺 Sephora 買嗰個 Fenty 05號色號嘅唇膏啦。然後咧個感覺真係好唔同咯，因為我搽嘅其他嘢或者眼妝啊或者胭脂全部嘅色都係同尋日一模一樣嘅。但係當搽完唇膏之後，成件事真係好似 next level 咁樣，完全係畫龍點睛咯。哇！呢啲可以 cap 咗 thumbnail 喎，開始 professional 啦而家。仲有我嘅 shadow 啊，可唔可以欣賞你哋坐喺度？芭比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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芭
呢個個賣相唔好睇，但係佢好好味。呢個都係。呢個係我哋嘅 quick lunch，我哋睇完第2個博物館之後，先至會再去食 tapas。去到巴特羅之家呢，呢個柱周圍都有啲海洋嘅元素啦，例如窗口係好似魚鱗同埋海龜嘅殼咁，然後呢個柱就有嗰種都係魚鱗，但係佢嗰個用嘅色彩好夢幻啊，就好似 mermaid 咁。Is there a coffee? Yeah. Can we have the cheesecake, please? Cheesecake? One? Yes. Okay. One coffee. I want latte. Coffee latte. 加多個 latte 啦。但係佢呢邊咧係硬啲嘅，呢邊就流啲噶啦，流心啲嘅咯。就呢邊係巴斯克芝士蛋糕，呢邊就係 cream cheese 咁樣。相機周圍行咧，就好似一個新聞報導員揸住個咪咁樣。特別新聞報導。就喺聖家堂嘅正門度出嚟啦，佢哋係喺個後門度入去，然後正門度出嘅。咁正門咧就會有好多雕塑啦，咁嗰啲 audio guide 咧，佢都有好多 story 去講點解揀咗呢啲雕塑去雕咗喺嗰個教堂嘅正門啦。而其中一個就係講呢一個
呢一個數字嘅 block 咧，就係任何直線嘅方向去睇咧，加埋咧都會等於33，就係耶穌佢被釘十字架嘅嗰一年。我希望我冇講錯啦，但係我覺得呢個好 interesting 啦，跟住仲有其他嗰啲。